嘅咁啊，上好啦，呢個就係我哋整個 game 開始嘅出生個位嘅。咁可以見到係一個辦公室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老闆喺度講嘢，跟住同佢哋話，跟住可以見到佢係叫我哋去送咖啡，跟住俾 Alan 啦、Andy 啦同埋我啦，跟住呢三個人跟住 OK，你可以見到後邊個門開咗嘅。咁啊，我哋行出去啦。OK，我見到佢塞翻咗。咁呢個門係再入唔去噶啦。係用咗阿 Sir 喺 lab 嗰度教。咁我哋首先嚟接翻下幕啦，跟住我哋演示一下書個樣係點，跟住同佢對話啦，攞咖啡，呢個係餐廳嚟嘅，跟住呢個 canteen 嚟嘅，同佢對話，跟住攞咖啡，跟住第一杯咖啡係俾 Andy 噶啦，跟住佢有介紹到呢度係佢個位喺邊，同埋講咗會有人會嚟我哋會有怪獸嚟嘅攻擊我哋。OK，去呢度攞咗咖啡先，跟住可以見到呢度就會有怪物啦，係冇嘅。跟住同埋呢度啦，跟住同佢對話。要個跟住我哋見到右邊嗰個 For Andy 就冇噶啦，佢就結束咗。跟住我哋介紹翻咧，因為一次係演示失敗，所以我就唔要嘅。呢度就係一個植物啦，跟住擺下裝飾啊呢啲嘢，晴天啦，跟住呢度都係，跟住呢邊就係嗰個咩辦公區嚟，嗰個兩邊辦公區，跟住呢個老闆啦，跟住可以見到啱嗰個怪獸已經係冇咗啦，因為我 set 咗係佢只會存在於嗰個你接收到俾人嗰陣時，跟住同埋佢俾完之後佢就會結束，佢就會冇噶啦。OK，跟住呢度依家個時間係計時已經輸咗啦，跟住呢度你咩咩咩啊，跟住呢度再試多一次，跟住呢度好啦，咁就見到係輸咗啦，咁我哋試多一次呢個 game，跟住呢一次我哋就完整咁玩一次，先玩。OK，我哋呢個照常對話啦。Yes sir，開門出嚟關門，跟住冇怪嘅，冇任何嘢，淨係呢邊咯對話啦。跟住攞咖啡，跟住俾佢，你位鹹字形成啦。跟住呢度繼續對話，跟住個抄，跟住還。OK，佢都好咗，你見到係冇嘅，係全部冇晒啦，嗰啲怪物。住再詳細講一轉頭，我哋先做度去 Alan 啦，跟住喺呢個位，跟住呢度呢度，跟住 Oh my God，跟住個老闆即刻時間到咗，跟住老闆就變成怪物啦，佢就生成喺嗰個中間嗰度，跟住佢叫我哋去打敗佢啦，跟住呢個啦。OK，跟住我哋就贏咗。Game over 啦，跟住係咁啦。OK，咁上好啊，咁而家再講翻係個 game 嘅嗰啲嘢啦。咁可以見到呢度係個 game reason 啦，或者呢度 set 咗我哋接收到 Andy 呢個 message，跟住佢會另外一個倒數。咁如果想佢平嘅話，就會要接收到個 copy number two 啦。住呢度就係如果佢夠鐘之後，就會 send 呢一個，跟住轉翻去前面呢個頁面先。咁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我 set 嗰個失敗同埋贏嘅嗰個嘢。咁佢需要嘅就係 win 啦，贏嗰度收到 win 嘅就叫做贏啦。跟住呢度就係個失敗啦。咁統一失敗嗰陣時，我就用咗呢個嘅，即係同嗰個game reason 嗰度一樣。咁
win 嘅話就係呢度，呢度就係見到我 set 咗咁多嘢啦，跟住呢度 copy 啦，跟住呢度最終嗰怪物一個 mouse，如果佢死咗嘅話係會 send 呢個 win，即係最後打敗佢贏咗。跟住呢度就係啱我哋見到嗰個小怪啦，咁我係呢度佢接收到咩信息佢會死咧，咁就係我哋每送完一個咖啡俾人，跟住佢就會 send 一個信息，跟住就係完成嗰個任務啊嘛。咁同時間我會喺呢度設計咗接收，跟住再停，跟住就會死啊。即係形成咗佢淨係會喺你攞住咖啡嗰陣時。呢度啦，就係同嗰個餐廳服務員啦，因為我係 set 咗佢喺同一個位，跟住佢講完嘢之後，即係送完一個咖啡，跟住佢就會死咗之後就會傳送咁俾翻嗰個呢度啊。咁一開始個咖啡嗰個員啦，跟住同佢講嘢，跟住呢度接翻呢度，跟住呢度就會 send 個 Andy 即係開啟我哋個遊戲。呢度啦，開機遊戲啦，跟住佢需要噶，佢最終係需要 number two 嘅，number two 就係 number two 即係佢，即係同佢講完嘢，跟住俾翻個咖啡俾佢之後，跟住佢就會 send 個 number two 啦，number two 即係嗰個計時就停啦，跟住呢度就係再接翻啦，跟住呢度咁樣接翻個對話咁樣，跟住呢度就會 print 嗰個，呢度就會 print 嗰個怪物啦。之後偏翻嗰個boss，即係最後要贏嗰個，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咁 OK 啊，其實講完啦已經。